全運會嘅66年歷史進程當中啦，今日出現過多個第一次㗎，而且每個第一次都係與時並進，令到賽事更加貼近奧運會嘅規格，同時具備中國特色。1979年北京舉行嘅第4屆全運會，第一次加入火炬傳遞嘅環節。第一隻吉祥物同埋會歌就喺1987年廣東舉行嘅陸運會出現。呢一屆仲首次採用商業化運作模式。踏入千禧年之後，亦都不斷作出改變。2005年第10屆喺江蘇舉辦，首次以申辦嘅方法確定東道主。之後嘅一屆首次設立全運村。去到2017年天津舉行第13屆全運會，第一次增設俾非專業運動員參與嘅群眾賽事活動項目，而且可以聯合組隊添甲。呢一屆亦都開始取消獎牌榜，淡化金牌觀，只會公佈比賽成績。嚟到2021年，首次落實全國運動會同全國殘特奧會同城同年舉行。今年相約粵港澳，期待迎嚟更多第一次。